呢個就係酒店嘅海景啊，都幾靚啊！好，第二日朝頭早就喺呢度食早餐，呢度。早餐啊！除咗食咗，不過想爬下山幾靚。呢個第二日一早食嗰個呢個幾好食，三文治、檸檬水。哇！呢架車好靚喎，去餐廳嗰啲車。大約200米。我哋而家嚟緊萬座冇啦。而家係萬座冇啦。萬座夢紀念公園。福佳樂園咁點啊？照行啦，行快啲。咁行快啲啊！你俾咗錢，俾咗錢唔行，成幾多錢？100英啊就，5蚊嘅，我以為幾百蚊。頭先經過幾百蚊，走，仲出嚟啊？出去！哇！好大雨，吹兜圈即刻走啊！屌老母！係講粗口先。呢隻象啊嘛，係咪似隻象？所以就係咩？出唔出得去啊？哎呦！哇，係好靚，好靚嘅海景，好靚嘅海景。哦。
哇！仲有萬丈毛啊，萬丈毛，唔係萬丈毛。我有冇知道咩嚟嘅？乜撚嘢嚟？蛇定魚定龍啊？仲要咩嚟啲魚定咩啊？你係呢隻嘛？應該表演啊嘛，大會堂喎，你有表演應該講解啲嘢嘛。哇，好嘅，跟住又。哇！要大嘢嚟啦，準備大嘢。哇！鯊魚啊，抽獎25蚊一隻，有啲貴啊。都未見過。超大八爪魚。
哦，第二晚食咗依間幾好食嘅日本料理，都幾好食。幾抵食喎咁樣，唔錯。依間就第二晚嘅房，睇下呢度有個廁所，跟住電視機兩張床，跟住張台。